廣東呢度鍾意以水為財啊！呢套係一個臨湖嘅別墅，佢後花園咧係靠住呢個人工湖嘅。咁特別係擔心話住別墅俾水浸嘅朋友，一定要關注呢個小區，特別係關注呢一套別墅啦。嗰個藍澄灣畔，我喺度住咗10幾年啦，從嚟未有發生過呢個小區被水浸嘅現象。咁咧呢一套聯排別墅嘅性價比都非常之高嘅。總價咧就係200幾萬啦。建築面積咧係接近200個平方嚇，實用有300-400個平方嘅。7米嘅一個中空客廳啦。南北通呢個客廳咧係南向嘅，咁出嚟就係我哋嘅花園啦。呢度咧係餐廳，佢格局都算係幾方正。呢度係正門，正門入嚟咧，呢度係廚房啦。大門出嚟呢度咧係一個前花園，前花園都幾大下，好方正。花園加起身有百零個方咁樣咯。咁我哋門口呢度咧係可以免費停車嘅喎，停幾多台都係唔使收錢嘅。好似對面嗰度啦，有車喺度泊緊嘅。呢度係位於我哋三鄉一個中心嘅位置啦，生活交通都非常之方便。2樓啦，可以睇到呢個中空客廳其實都幾大氣下嘅。呢度咧係主人房啦，呢個房間係特別大嘅。主人房出嚟咧係一個露台。喺三鄉住別墅，想要地段好，又唔使擔心被水浸咁呢套我覺得唔錯嘅，舊係舊咗啲，但係咧執一執都幾靚仔。咁上下咧係做咗4層4房嘅格局。